喺呢一片神秘嘅海洋入面，生活住好多美麗嘅海洋生物。其中一位特別嘅朋友就係我海龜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小海龜啊！我今日想帶你哋睇下我嘅屋企呢個咁靚嘅海洋啊！但係最近我嘅屋企出咗個問題，人類唔小心將啲垃圾掉咗入海，呢啲垃圾影響咗我哋嘅生活。死啦！我哋嘅屋企變得越嚟越污糟啦！再咁落去會有好多生物受傷噶。親愛嘅朋友，我哋唔可以咁樣坐以待斃，我哋需要你嘅幫助啊！等我哋一齊呼籲大家減少使用一次性物品，參加海洋清理活動啦！仲有，讓我哋一齊教育更多人保護海洋生物嘅棲息地啦！我哋嘅努力會讓未來嘅海洋充滿生命。保護海洋，從你我做起。